佢啲少少嘅陽氣已經俾你全部吸晒㗎啦，你要走㗎啦，唔係佢好辛苦啊，佢細路女嚟嘅咋。嗱，我哋俾一次機會你，嗱你而家願意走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做咁多嘢㗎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而家就開始㗎咯喎。走唔走？我頭先問你，你要啲乜嘢？你唔肯講，你跳樓死係好慘，我知。咁但係你唔可以搞住人啊嘛。咩叫做唔肯啊？你有咩講啊？你唔講嘅話，我哋就直接拉你出嚟嘅喎。喺你嘅世界係冇嘅，但係喺佢嘅世界，佢要揾食㗎，佢要生活㗎。好，冇啦，你唔講啦嘛。嗱，唔講我直接做㗎啦。好啦，我哋送你去一個舒服嘅送地方啦。佢啦，送佢啦，佢唔睬聲，送啦。送完再講啦，好冇？咁你想講咩啊？你想去邊啦？或者你想要啲咩啊？你同我哋講啊。咁你一陣間再講啦，咁就。我做嘢啦，嗯。